大家好，而家上课金支持，请我哋饮杯茶。有个新方法，大家可以出示画面的 QR code， 透过七仔、OK 便利店、百佳超市、麦当劳，可以直接课金俾我哋。如果用信用卡课金，可以透过影片下方连结或扫描 QR code 课金，输入信用卡资料，想请多几杯靓茶。仲可以选择多啲数量。梁锦祥工作室仲有其他课金方法，感谢各位听众支持。欢迎大家收睇《茶博士挂轮》。咁今个礼拜系非常非常之多新闻啦。咁啊，边个礼拜唔多啫？系啊，特别多嘛。今个礼拜咁啊，包括咧就啊，我哋即系呢个嘅一带一路高级嘅会议啦，香港啊，特首李家超有啲嘅出席啦。咁另外就美國國會嗰邊眾議院啊通過好多條法案，不過博士呢啲都係悶少少，我啊想問呢個問題先，係你有冇賭波嘅？我有賭波，但係唔係成日賭嘅。OK， 贏先賭啊嘛，又唔可以咁講咁最近咧，我好多朋友咧就賺咗錢啦，咁知唔知點解咧？就係買咗呢個中國隊嘅對家，包括日本啦就7-0啦，包括呢個沙特阿拉伯啦就2-1。咁呢下嘢咧，就真係首先要多謝呢、這個啊中國噶啊呢、這個真係多謝祖國啦啊，即係俾一個咁嘅機會。咁咧而家咧就睇下後邊嗰、那個即係呢個Twitter X 上面咧就話中國球迷熱烈歡迎國足歸來，下邊有咩咧？中國足協我草你媽！咁咧阿博士，我解釋一下呢個中國嘅國家隊點解輸波喎？唔知道你同唔同意？我解釋個原因點解？他哋冇學習呢個三中全會精神啊！嗰陣時佢哋都未有三中全會，點學啫？最近呢場有啊嘛，已經呢兩場啊世界盃外圍賽啊，即係係最近打啊三中全會啊，學唔切啊嘛，學唔切啊？點學一次啊？而家啲香港嗰扎官都未學一次，啲黨員都未學一次，如果學一次嘅就唔使叫人哋話要學習三中全會精神啦，即係有排學，係咪啊？佢未學好，要繼續學啦。哇！而家乜喎？群情洶湧喎，唔知要揼邊個？冇嘅，你而家你中國就乜嘢都群情洶湧噶啦。嗯，但你正話贏波嗰度咧，佢一個例嚇。嗯，由佢開始。對日本仔咁多場，由1978年以後，如果你用10蚊買咧，一路夾踏落去咧，收400多萬喎。係啊，即係場場買佢輸。場場買輸。但你買咧就夾踏，一路夾踏落，10蚊都400多萬。一路贏就買，成一路夾落，場場都買佢輸。唔好拎出嚟錢住出嚟先，買到依家。買到上一次都就400多萬啦。嗯，犀唔犀利啊？咁唔使做啦，真係。咁如果你買8蚊4000多萬啦，哦哦，10蚊都400多萬，即係一路夾突一路夾突。係啊，但係博士，我有樣嘢唔明喎。嗱，就而家習近平發展到好多嘅唔同嘅方向啦，有習近平嘅這個外交思想。好嘅，有習近平講錯嘢添，贏400多萬10蚊，屌俾人鬧到撲街。有習近平經濟思想，有習近平外交思想，點解冇習近平嘅呢個足球戰略？有。有啊，我俾你習明明指明踢法噶，系咩？系啊，哦，嗰陣掟俾門佢啊，啊，有啊，指明踢法，指明方嘅，佢走埋，佢喺個通話俾你，佢有埋佢點樣踢波嘅方法添啊，哦，佢企喺度踢埋俾人睇噶，哦，嗰幅相我睇到幅相，系，連埋佢嗰個指明方向啊，哦 ，OK。我哋習先生用心良苦噶，你唔好講笑，輸人冇所謂。但習先生係好認真嘅，所以值得讚嘅，有呢個精神。嗯，係真係。嗱喂，習近平為國足發展指明踢法。哎呀，我唔知添啊，仔啊，扯嚇！我唔知添啊，原來真係有㗎。有唔係講笑。哦 ，OK， 咁你掟俾技術人員啦，我哋做播出嚟。係就係掌嘴。係咯，有㗎。喂，咁都有指明都輸咁就喂呢下嘢點搞咧？真係嚇！冇啊！你個波完㗎，你啲你完全，我覺得你輸贏波你攞嚟講咧就嘥氣嘅。嗯。那個球完的嘛，嗯，無厘頭輸那個荷蘭那麼屌你，哦，
哦，咁唔係，咁佢場場都輸咧，又係有啲有因有啲因素啊嘛。咁你喺亞洲足球嚟講，我哋係最以前係香港最好噶啦。係啊，係咪我哋嗰個年代應該講我哋嗰個年代。係啦，我哋香港係最好噶啦。唔緊要嘅，我又先至做咗一個節目教你點樣踢波，要打佢，因為你而家你紅咗好耐啊嘛，個少林足球，撲緊咗街啦，用少林個名啊，咁而家要改武當足球，武當足球應該會贏啦。哦，練嗰啲硬氣功、銅皮鐵骨，鬥撞，引嗰啲鬼佬撞埋嚟，一撞咧就用嗰啲二拳嘅心法彈開個冚家鏟，彈喺度撲街。呢個真係方法嚟喎，台長你唔好笑喎。哦，係，即係話你如果你用到我哋嗰自然門嗰啲心法啊，你練到個內氣，佢真係一碰埋你成個彈喺開。起唔到身嘅喎，阿博士，你講嘅深咗少少，咩人啲好多咩自然門都唔知道。唔係咁，自己上網 search 啦。我就知啦。點解佢嗰班友，你咪上網 search？ 點解班友唔練咧？我就奇怪啦。跟住你就揾個泰拳師嚟大打，係踢樹，係日日踢樹。我就唔想咁，你最重要咧，你係要谷嗰五十公尺嘅一口氣，即係唔准回氣啊！係，即係總之吸一啖氣，跑五十就谷五十公尺。嗯，你同佢搶波或者搶咗波之後咧，係飆贏佢嗰幾步。嗯，呢個最緊要。嗯，第二咧就再緊要耐力啦。係，你打九十分鐘，你連到要打三個鐘唔停嘅。啊，咁你落場一打人不休啦。哦 ，OK， 唔係咁難啫，你因為中國嗰啲運動員咧。佢係終身搏命嘅為自己，總之如果你打到入八強咧，有10,000獎金一人，打到四強咧20,000，咁啊真係打得俾都打嘅。哦 ，OK， 係咪啊？係人多嘛，但你有方法。如果佢哋咁樣咧輸，哦，即係而家咁打法輸嚇。同埋你練啲鐵頭功，鐵頭功係鬥頂到個頭咧，個冚家產即刻暈低。唔係你即係要學用武當啊？咪講少啊？係用武當，我包你贏，我很義務教你幾招。OK， 你開翻嗰個氣機啊！啊，谷嗰五十公尺最犀利。嗯，五十公尺都遠噶咯喎，搶個盒喎。遠，五十公尺好鬼遠噶啦，好遠噶啦。你唔好。完全冇所謂㗎，翟先生，一你聽我的方法啦，包你贏。就算你輸啊，嗱，台長，細聲唔對你十一個人企曬門口，你都唔係咁容易射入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我任你射都射唔到7-0啦，如果十一個人守門口。係啊。我點解夠佢7-0咧？即係你問你計條黃鳩數啊？我十一個人排曬門口，用個身擋你啲波。中間嗰個手守龍門，兩邊五個，咁你都唔係咁易射入喎，係咪啊？企曬位嘅咯喎，我哋有十一個人差唔多。啊，到你仲有啲咩好笑嘢啊？冇乜好笑啦，大佬呢下。係啊，我一講武當足球咧，我就笑㗎啦。咩？早幾個月，張三豐都教我打波啊。張三豐好死喎！發夢啊嘛，發夢係。發夢，有冇呢個人都成疑問啊？有張三豐有，100%有。哦，咁肯定啊你。係啊，我去佢夢中教我幾下絕招有用啊。唔係喎，咁你講呢個係真喎，因為張三豐自己學拳都係發夢嗰陣有人教佢噶嘛。係啊，嗰個係另外一個傳承嚟嘅。哦 ，OK。我喺長壽宮都有用佢啲方法。哦 ，OK， 咁我哋講翻啲正經嘢啦。因為正經嘢方面咧，美國總統辯論，哇，特朗普真係甩碌，甩到真係。唔係，佢算好穩定噶啦。嚇！如果唔係都，佢都一啲都唔係咁躁，當然有躁啦，已經係撳住咗噶啦。嗯。因為對方係好認真做咗個 rehearsal 嘅。事前準備啊。嗰個係閉門苦練咗個禮拜，停演即係嗰啲開 cocktail 嘅演習啊，佢係因為佢財政按設檢控官啊嘛，佢係做咗個好似上 cock 咁樣演習，所以你上去睇佢任何嘅身體語言啊、動作啊，你個咪唔準佢講嘢，佢嘴藐藐唔出聲，咁啊啲觀眾咪睇到笑特佬，佢好齊嘅做得，特朗普嗰度咧有啲問題，佢唔應該答佢。去辯護自己嘥時間，你解釋即係掩飾啊嘛。係啊，我上訴緊㗎，等法庭判啦，咁咪唔使理佢咯。係啊，嗰個民意會選擇㗎啦，咁係咪？
但係特朗普身邊都唔少智囊㗎，點解冇？我相信特朗普啲智囊唔及啊黑妹嘅，佢嗰司法界多嘛。哦，你即係個出身問題。嗯，佢受過嗰個專業訓練，嗯，同埋加上佢黑妹，嗯，成日上 court 以前係咪？啊，你特朗普唔係嗰皮嘅。嗯，同埋佢組織能力、邏輯啊係強過你嘅，你睇到㗎。係。特朗普就通常佢嘅顯著數珠嗰個感性啦、感情啦嚇，佢控制唔到啊嘛，控制唔到，同埋佢自己都容易上頭。同埋嗰啲料咧，佢又唔夠啊。嗯，你問人哋啲問題，話嗰度個有人殺啲狗食，咁、你 search 下有冇先得噶嘛？唔可以話你都冇 search 過呢個咪漏招啊？係啊，啊佢就算你話啲馬仔俾你睇，你都撳一撳，有冇法庭判過？有冇檢控過？有啦，你先攞出嚟講，嗱幾時幾日喺邊個州？個法院咧檢控過，咁先得，佢冇。嗯，變咗個主持一幫佢話即係 fit check 咧，你就撲街啦。唔係，咁我主持都有啲問題嘅，咁你咪話真係有一個偏袒咧，偏袒咗呢個啊？我呢個我唔講啊，偏唔偏袒？因為佢主持問你問題，你咁樣講咧，佢都有責任咧，要即刻 check， 等你嗰啲聽眾知道現時即刻解決，即係等你嗰個波罰唔罰球？佢即刻就而家可以決定你有冇越界啊嘛。嗯，因為佢個科技而家去到，所以咪做埋咯。我覺得。是啊，所以佢做得 OK 噶。嗯，咁咪但系而家距離嗰個大選都仲有幾個月時間啦。而家佢哋再提出話整咗場嘛？我諗何錦麗唔制噶啦。何錦麗提出啊？何錦麗嚇提出啊，整多場啊，再辯論多次，辯論多次，乘勝追擊啊嘛。嚇，佢知道你當當真嘅弱點啦。嗯，係咪？所以佢而家當當真話未必同意添。嗯，但如果你唔同意，你當嗰陣更加失分，更加失分。而家已經失咗啦。唔係啊，一個唔係我哋嘅立場，因為而家你好客觀睇，就算佢親共和黨嘅傳媒員，係啊，特朗普知啊呢次係輸咗嘅，輸得好犀利，輸得好犀利添啊！對方六幾佢得三幾，係啊。但最厲害咧嗰、那個Taylor Swift 咧係撐佢 ，Taylor Swift 佢嗰個咧，我估唔到呢個歌手有 philosophy 嘅。根基犀利喎！我睇佢貼啲嘢出嚟，咦？屌你，有料到喎，靚妹，真係唔簡單，都好少有歌手有呢一個水平喎。咁佢後邊有人嘅？唔係，我睇佢寫咧係自己嘢嚟嘅，自己嘢嚟，自己嘢。佢係我手寫我心嘅。係啊，我啱啱先叫咗我啲學生聯絡佢，嗯，讚佢喎，嚟我讚佢哋，話美國人有運行啦，咁有呢啲女歌手。係啊。嗱，楊潤雄，你學下嘢啦，博士啊，直接聯絡佢啊，你啊真係真揾佢識碌撚咩？屌你，楊搶紅，你冇人同我幫佢比啦，屌你啦，冇係，係咪啊？我一個禮拜揾嘅錢多撚過佢一年，嘥撚氣。嗯啊 ，OK， 啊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仲有呢個一帶一路高級會議，咁啊博士唔明啦，嗱喺香港舉行喎，即係咪香港高級啲咧？呢個真係要問我哋特首超啦。嗯。又要問嗰主辦單位啦，我又唔識分咩叫高級低級啊！我點啊？我嘅心目中咧，你班攞咗錢唔撚還咧就低級，屌你！我覺得很簡單。博士呢叫咩？托水龍啊！我哋嗰陣時嘅術語，咪咯，語件呢叫托水龍啊！銀行佬都係㗎，喂，我理撚得你啊，總之爭我一毫子咧，你就爭我錢嘅，佢哋個觀念咁嘅喎。啱。我唔理你得你幾撚多身家你嘅事，嗯，總之你爭我一嚿水咧就係100蚊，嗯。所以嗰時候，我記得急誒保你啊，保你後屘冧撚咗事咧，嗯、就係好似唔知爭幾十蚊，唔撚同佢過張票害鳩佢。係啊，你冇撚得話個經理錯嘅喎，唔撚夠啊嘛，嗯、打電話俾你入，話俾同你過，或者叫你入翻錢落嚟咧，係人情嚟嘅。嗯，佢跟緊佢咪當你全部乜足咯。嗯，但鳩佢張票喎，佢啱啱個熟嘅經理放假，收撚咗100幾人蚊啫。嗯。咁撚樣死，對方咪特登整撚估佢，七日內咧即刻再入多次，淡兩次之後咧就即刻出律師信，跟住行家通天，跟住過撚個屌咩叫佢找數，咁撚樣死嘅保你當年李保羅幾撚慘啊！記得我記得，做建築公司係啊，佢就係平時咧得撚罪人，聲撚大大。嗯係嘛？人哋就係害鳩你。破啲啊！我記得嗰陣時係啊，啊博士真係好嘢呢啲嚇，真係好嘢我哋。直情一想起就記得當年。屌你冇我哋香港字典嚟噶，即係逢你衰嘢唔好俾我知，好嘢我唔撚記得衰嘢入撚曬腦。
屌咗我嗰啲衰嘢讲出嚟，系好捻多嗰啲咁嘅有钱佬要着草。冇啦冇啦，如果咪又加变添。唔系冇冇啦，呢、這个冇啦。咁啊嗱，就即系呢个一带一路，我哋喺节目一定要俾佢讲讲啦。因为点解后边咧就牵扯个问题，就系、是、最近嗰个中非嗰、那个即系喺北京嗰个峰会咧，原来话咧阿习主席就跟住同啲非洲嘅朋友讲，以后度水就要借人民币咯，唔系借美金噶咯。咁人民币唔使得咩？喂，大佬有一个人民币国际货币喎，啊搞紧咯，金砖四个而家互用紧噶，俄罗斯又用，系嘛？伊朗又用，系咪？沙特又用，系嘛？屌你咪，你用咁多嫌三二四又一借俾你，你咪捻借啦！屌你咪，呢次我哋一定帮我哋祖国嘅，屌柒嗰班咪丐帮。是吗？借钱仲要声大大，屌你！但系点解以前唔系借人民币？点解以前借美金咧？喂，冇得讲以前啊！我而家我讲今日，其实情需要。嗯，你同我问以前多捻鱼嘅，以前都唔系你咁啱做总统，屌你啦，系咪？系咪啊？嗱，我代表共产党讲嘢啊，撑共产党啊，实撑捻赢噶。而家佢哋唔捻识撑噶，你班领导人梗系唔识撑啦。系啊，你俾我做共产党代言人，屌你老母！我代替王毅个位啊！点咧？点乜中国发呢一笪啦？嗯，嗱，我举个例子，点解即系唔识撑啊？嗱，而家美国众议院咧就话啲法例好辣啦，又即系要可能呢个取消喺呢个香港嘅驻美嘅经贸办啦。咁我哋阿叶刘淑仪、叶太就话，我哋有反制措施吓啊，即系你一搞咧，我哋就有啲嘢啊。即係點啊？取消香港美國駐港領事館啊！屌你應該啦，幾時輪撚到去講啊？呢啲國防外交係咪過撚咗界啊？佢唔係香港官員講嘅喎。過唔過界我唔知，但我想問下博士啦。咁如果到期真係嘅時候，你估即係北京方面有啲咩反制措施咧？北京發咗言啦，即係一佢哋好古怪噶嘛，佢哋北京好多好多唔使諗嘅詞彙噶嘛。嗯。北京是不是邊咁多詞彙嘅，好多詞彙噶嘛？佢哋唔使同佢哋啲人咁怒氣噶。唔係唔怒氣唔得喎，呢鋪點怒氣啊？唔係喎，唔係怒氣有效咩？唔知咁啊，唔知咁即係最緊唔諗到怒氣啦。唔係，但係我想搞咁，你咪停撚咗個領事館咯，俾美國駐港咁。啱啊啱啊啱！我咁撚多嘢做咩啫？你要學普京嘛，如果你的反對你的行為沒有後著的話，你那些行文廢話來的嘛。我覺得不對吧？對，如果你有反制措施現在就說明了，嚇到美國佬不敢搞嘛，是吧？美國佬歡迎你反制喎，現在。嗯。因為他們沒什麼反駁的，他說十樣八樣啦，如果中央反對或者什麼又強烈不滿，譴責堅決反對，注定失敗，說三道四，指手畫腳，粗暴剛正，嚴正交涉，予以反制，干涉內政，故意捏造，罔顧事實，自食其果，一意孤行，霸凌行忌，無中生有，後果自負，不得人心，沒有出路，肆意踐踏，自古以來不是吃素，不是嚇大，政治挑釁，假污名化，一小撮人別有用心，認清形勢，人類公敵，此之預備，微不足道，痴心妄想，實在可笑，顛倒混淆黑白，公然挑戰，不自量力，係咁多噶，係咪啊？佢哋而家呢啲用詞我有曬噶，成扎噶，離唔開呢度噶啦。揭陽自重，猛火自焚，公然散佈，注定失敗，螳臂擋車，反中亂港，自取滅門，死路一條，頭破血流。不會得逞，全部外交部的用詞啊！你再找到第二個國家有咁完整咧，就真係冇嘅。對外交工作啊，使唔使掟俾你啊？你都參考下多啲啊！唔係啊，呢都幾完整噶，你都要睇睇啊！嗱，呢要學嘢啦。我哋中國特色外交部嘅特色。慣用詞彙手冊係啦，所以你咧，你一睇咧就是但揀句出嚟咧，就冇人話你噶，實啱嘅。哦，實唔會話你反中亂港，你用呢字句。咁我以後我哋都要鬧外國喎。係啊，唔係都得嘅。係啊，要嚟鬧鬼佬喎。啊，雖遠必諸。啊，犯我中華，雖遠必諸，不知悔改，國情不同。嗯。啊，知唔知啊？係。齊曬噶啦，我哋幾有心機。
呢啲啊離唔開呢扎噶啦，即係中國外交部同埋香港政府，而家佢哋嗰啲反駁隊乜乜都用呢隊，啊説三道四，指手畫腳，粗暴干涉，嚴正交涉，係咪？嗯，予以反制咁咪咯。咪噶，呢啲係要有用噶。呢個中國嘅國情、啲特色文化，所以你嗰個教育局長蔡大媽咧，就要叫啲小學生咧背熟呢堆嘢。過嘢啦，開始要過嘢。係啦，嗱，呢啲嘢正式係中國嘅國情文化啊嘛。啊，呢啲叫冒犯文章，冒犯。冇錯啦，唔會錯嘅。摩多安薩，你一鬧外鬼佬咧，你用喺度執幾句。係。係嘛？外交部噶嘛，官方語言嚟噶。不過咧，呢下嘢咧咁樣，如果譯咗做英文或者外國語言咧，我就懷疑啲鬼佬唔明你講乜嘢。鬼佬而家你鬼佬而家有個特色噶，無論你中國講乜嘢，冇人理你噶而家。係咩？係啊，你睇唔到佢哋咩？嗱，你沙利文化一開完會翻嚟，就陸續成堆嘢出街咯。嗯，係嘛？嗯，板板聲出街嘛，做定曬嘛。嗯，佢翻去中國鬧下你個底啊嘛。嗯。究竟你習先生有冇病啊？嗯，病成點啊？嗯，究竟你內部啲軍隊有冇打大交啊？嗯，係嘛？嗯，咁啊，你啲難題嘢，你習先生唔識答噶嘛，所以佢咪揾莊友俠見佢咯。我就唔同意啦，唔識答咪唔答咯，或者唔已經冇必要去答你美國佬。佢唔係叫你答啊，佢話要安排。你話我哋嗰個國防部咧，同你哋嗰個軍部咧要協調，係啊，要協調嘅。啊，咁我如果翻去咧，要我哋我要同總統交差，我唔安排到我呢個責任。嗯，咁你同唔同我安排咧？嗯，安排我咪同阿翻同拜登講話安排唔到咯。嗯，咁你想同我哋我哋總統再通電話又拖慢咯喎。嗯，好急嘅呢件事。係啊，佢哋急咧係有理由嘅。有理由嘅，因為你俄羅斯同佢又搞個演習啊嘛，嗯，所以點解佢一翻嚟咧就即刻派人飛派布林肯飛過英國咧，嗯，佢英國緊啦，而家兩個大佬佢又見 MI6 啊，哦，即軍情處第六處軍情處，如果唔係涉撚及軍事，點會見軍情處啊？嗯，啱唔啱啊？唔係講笑嘅而家，嗯。因為俄羅斯話你再俾長程啲嘅導彈咧，佢又係反制嘛。但係而家最新消息係有可能俾，因為呢個係真係好似我啱啱睇新聞睇到嘅，開放俾佢用暗示啊，因為而家係波林肯去到見到之後咧，暗示係啊，係有可能俾呢個長。佢又要問你因為英國又有加粉入去啊嘛。嗱、啊，你睇到啦，係啊，呢、這個真係好犀利，我啱先睇到嘅、這個。係啊，我又早知啦。哦。我早知佢哋有呢套嘢噶嘛，嗯，因為你而家你嗰個情況咧係大家都捉緊棋，嗯，你俄羅斯亦都係好厲害，嗯，個經濟制裁中咧都升水，嗯，你知唔知佢嗰啲俄羅斯緊都升，盧布都升噶嘛，嗯。屌佢一招咗，你買我石，我要收盧布，唔撚收美金。屌你咪焗得完？人哋個個都要買盧布。你歐羅嗰啲客運要喺市場買盧布，咪炒靚起咯。哦，係咪啊？唔係俄羅斯啲棋好犀利㗎，所以佢擋到你㗎。嗯，跟住佢扮死狗，萬要你咁樣大陸佬崩水崩嘢。佢而家都出個説話，普京希望習近平，中國話主席習近平係喺個烏克蘭嘅戰爭上面作一個調停嘅努力啊嘛。咁呢句説話都有啲份量喎，佢成擺明俾壓力你嘛，係啊，以前就冇公開講噶嘛，係嘛，佢而家佢哋焗住孭住你噶，所以佢咪話叫你將佢哋嗰個軍事協調，而家你王毅個黑衣咪話要升級咯，嗯，今日講啊王毅，唔知琴晚講啊今日講啊，好 update 嘅我哋呢度，係啊，要同俄羅斯要升級啊嘛，係嘛，唉真係，我覺得幾好啊，有一個了結，嗯。咁但係節目入邊，我哋都要講講咧，就係嗰個美國眾議院嗰度嗰個嗰幾條法案咧，十幾條啊，十三條，對香港有咩影響啊？嚇，嗰個香港就唔需要諗噶啦，有你又死，冇亦都死，嗯，就算乜撚都冇，香港都死，嗯，知點解啊？嗯，即係你自己篤撚爆嗰個波啊嘛，嚇，係咁撚簡單咋？嗯，你就算美國唔撚制裁你，香港都死。哦，咁啊，你冇運行啊！系啊，咁你呢個咁嘅諗法，好似最近都嚇有啲，你冇咗競爭力啊！嚇，
搞股票，印尼嘅 IPO 多捻过你。嗯。讲外汇吸收，新加坡叻捻过你。嗯。讲话喂做工业，你唔捻使讲，人哋晒越南、泰国、印尼。货柜码头，货柜。系啦，你都死，你乜捻都死。嗯。点捻解咧？系你自己玩捻死。嗯。日日出嚟勾噏啲廿三条啊，国安法惊死冇人知啊，大罗大股啊。仲叫啲國際學都要練緊埋咁滯，屌你老母都要搞乜係嘛？首先要拎個教育局長拎個打靶。嗯，所以咧就前行政會議成員啦、召集人啦，陳志思都出嚟講嘢啦。係啊，而家北上咁樣啊，大家就都係香港咧就唔可以鬥平咁樣。其實佢點解會出翻嚟講嘢咧？唔係你問佢點解嗰陣時佢唔肯講咧？點解而家先講咧？咪咯。喂，仲有一樣嘢喎。而家你瞓醒醒咗咩？佢係去團結香港基金嘅主席喎。係咪啊？最近傳咧，連呢啲基金都要撲水喎。佢邊度撲啊？唔係啊，因為周圍陳政司應該唔使撲水啦，佢屋企有錢。佢屋企有錢啫，而家好多基金都冇錢啊！即係咩基金咧？唔係嗰啲投資基金啊，即係嗰啲致富嗰啲基金。打心口基金啊！打心口基金。屌你啊！咁林少佳咪食做食香咯要。點解咧？個個而家唔肯俾錢，俾得錢係好非常之吝嗇。啊！唔係喎，點解要俾咧？睇唔到香港有得撈啊嘛！地產商做生意佬，個撚個執笠啲鋪頭。嗯。咁你陳政司之前唔知咩？而家先知咩？嗯。因為佢做咗西九主席啊嘛。哦。又話嗰個咩大笨象啊？又話啲嘢咧就輸俾台灣故宮啊，又輸俾嗰時林鄭到佢唔撚講，最撚咗我鬧林鄭娥噶嘛！你講咗嘅嘢，我擺咩落嚟俾人睇啊？嗯。就算你北京嗰檔故宮都唔撚齊啦啲嘢，最齊喺台灣好似，最齊喺台灣，北京有一大堆嘢都係仿噶嘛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啱啱啊個真品都冇喺度嘅。呢個你夠膽講啊，我唔敢。屌我唔撚夠膽講啊！屌你咩？你唔講事實咧，你係對個國家不忠。嗯。你係破壞國家安全。嗯。你睇撚到個國家出問題，你唔撚講真話。嗯。有失個公民責任喎、啊，係咪啊？嗰、那個國家點進步啊？一集先生就係要嚴打呢啲咁樣假大空啊嘛，又虛報軍糧，又食空額。嗯，你知唔知個軍部清撚曬場啊？要係嘛？噏噏聲過揾笨陳啊嘛！我哋支持噶習大書記，佢做嘅嘢正確點唔支持咧？嗯，呢啲係黨員應該要做噶嘛，一個為人民服務嘅共產黨員咪做呢啲啊？嗯，咁你又黨把撚啊？當年。嗯，酸撚曬細噶嘛，大佬你當流啊？你哋細完當食生菜啊？為有咩為人民服務啊，大佬係嘛？字都寫埋出嚟啦，咪攞個細章，屌你咩？你而家我哋點要讚佢嘛？嗯，我琴日先至同一個天津嘅女士食晏晝，嗯，佢講佢爸爸當年啊，嗰啲幹部到今時今日都咁清廉嘅，知唔知啊？嗯。你知唔知嗰個犀利？大家上網 search 有個天津叫姓守嘅守時嗰守，啊，好少人姓守。守正，俾啲仔女鬧噶，即係話俾老豆你個佢係廳局級嘅官員，佢你少少影響力啫，我都有份好啲嘅工作，你打個電話都唔肯打，係嘛？嗰一代嗰啲領導人啊，共產黨員啊，喺五六十年代嗰啲啊，我哋到而家尊敬，即係文革俾人鬥嗰班啊，係嘛？哦，而家仲有好多共青團嗰啲年輕幹部都好噶，你唔可以話俾嗰扎貪官啊，你香港呢啲咁嘅土共啊，影響我哋共產黨員嘅評價喎、啊，唔、撚公道喎、啊。你而家你嚟香港就係好嘅幹部咩？嗰兩個搞埋堆，屌你搞筆水啱唔啱啊？整條女踎喺深圳，屌咩個小三幾件喺度，屌咩係咪？係嘛？老一批啲黨員而家就算後生喺國內都有好多忠心於黨嘅，嗯，唔係講笑，100%。如果冇有黨，我冧撚錯啦！咁撚辛苦做得，又話減薪減人工一半，真係有減人工咩？屌啲公安全面減人工啊嘛！哇咁慘！佢哋唔怕嘅，佢哋好多計仔喺外出整罰款啊，開罰單，勤力啲咯。哦，即係唔好匿埋打麻雀咯。哦，出去截多兩架車抄牌咯。哦，係嘛？仲有好世界，佢抄到兩份啊嘛。哦，係嘛？
屌你唔加人工，佢都唔俾个特权佢走，又话自负盈亏。嗯，自负盈亏几多嘢好告啊？系啊，系咪啊？诶，中国你唔使担心噶，你哋对中国冇信心，嗯、我哋对共产党一定有信心。啊，其实仲有好多嘢，不过即系我哋个即係呢個都係預告啦，咁所以大家留意嗰個查博士掛定㗎。總之你冇事嘅，跟黨走，聽黨話，唉，一定唔包你，唔會做黑衣，一定俾個區議員仔你撈下。哇，好好 cheap 嘅喎，啲真係。喂，屌你，而家幾多人想去做啊？你話 cheap 喎，幾雞嘢啊？而家幾皮嘢？唔係咯，咪幾皮嘢咯。唉，好多人爭位去做啊，光宗耀祖啊。啊，大家記住收睇呢個查博士掛定第85集啊！大家好，而家想课金支持，请我哋饮杯茶。有个新方法，大家可以出示画面的 QR code， 透过七仔、OK 便利店、百佳超市、麦当劳，可以直接课金俾我哋。如果用信用卡课金，可以透过影片下方连结或扫描 QR code 课金，输入信用卡资料，想请多几杯靓茶。仲可以选择多啲数量。梁锦祥工作室仲有其他课金方法，感谢各位听众支持。